就我哋卡又係拖肥巴。咁今日星期五，咁我而家身後嗰咧就係E21嗰個 BTS 站隔離嗰個 Black Market。咁其實有睇我片嘅朋友，或者係有同我一齊嚟過嘅朋友咧，都會嚟過呢度噶啦。咁呢個夜市都係好推介嘅。咁呢個係一個 local 夜市啦。咁啊主要都係食嘢嗰啲為主嘅。咁但係就好平，好精彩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啦。唔知有冇新朋友喺度啊？咁呢個咧就係 BTS E21嗰個站，點樣讀咧？我唔記得咗啦。咁總之係 E21啦，好容易認。咁同我哋屋企個站咧爭一個站啫。咁個夜市就直頭係喺呢個位置。咁行落嚟就係噶啦。咁隔離仲有 Robinson。入到嚟門口咧已經有啲嘢喺度賣，不過呢度一定都唔定時嘅嘢嚟嘅。咁有時賣鞋啊，賣飾物啊。咁呢檔嘅賣物嗰檔咧都幾抵嘅。OK， 我都有屋企人有買過，都話幾好效果。咁第一條街咧就係賣啲乾貨啦。咁其實就略略行一行啦。咁因為其實呢個夜市都唔係以乾貨為主嘅，都係以食嘅為主嘅。咁我由6號巷即係第2條巷開始睇啦。咁主要介紹啲我成日食嗰啲。咁呢個串燒咧，我哋都成日會食。咁跟住呢邊有一個哥哥，我成日幫襯佢，係呢個香蕉煎餅，真係好食嘅。咁今日多人我就唔。咁呢邊都有啲好得意嘅，我都唔知道係咩嚟嘅，好似雞蛋仔嘅東西。咁好多炸嘅嘢啦。咁其實可能大家都會有啲都會有見過。咁但係有幾檔我特別我推介咧。嗱，呢度呢檔蠔餅咧，就係我哋人多都會食嘅。咁好食，兩公婆咁就處理。咁呢個係我推介嘅其中一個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好多啲後生啊、學生都嚟食，因為個價錢都係好 OK。咁呢啲都係吸引嘅。咁跟住有披薩啦。有呢啲一條條嘅魚啦。咁其實之前我哋咧，上次嗰條片咧，即係講緊都成年幾兩年啦。咁嗰時咧，呢邊咧就未有呢邊嘅檔口，所以其實呢邊係開多咗好多檔口嘅。咁呢度仲有間飛髮鋪，都好生意。咁點解我咁推介呢個夜市咧？就係佢呢度裏邊咧有好多位坐。咁一般我哋喺其他夜市咧，通常都係要企喺度食啦，喺嗰個鋪頭度食啦咁樣嘅。咁呢度咧就好好嘅，咁好似有啲凳，你哋自己可以執台啊，自己砌夠一張大台啊，咁啊成日見到好多人。咁另外一個特點咧，呢度咧就係有人唱歌嘅，咁就唱 live 啦，咁都幾好，算幾好嘅。咁而家太早，所以仲未有。咁呢度有啲三文魚啊、蠔嘅刺身，咁睇下我哋都有食嘅，都 OK 嘅。咁有啲串燒，咁呢邊有啲係關於椰子嘅飲品啦。咁呢邊有啲咧就係壽司，咁不過我就好少試，都喺呢度食。咁呢間嘅蝦咧，又係我必定要食嘅。不過今日得我一個咧，就冇叫啦。咁呢邊有啲雞啊嗰啲啦，嗰啲雞腿都係20克，好抵食。呢個都係重點芒果糯米飯，20克。咁我陣間會嚟買㗎啦。
咁呢間咧係譚太一間好中意嘅海鮮。呢間樓，咁佢就傳聞中咧就係可以加麵添嘅。咁呢個係咁呢個係好好食嘅。咁嗰啲海鮮啊，撈埋我傳聞喺香港好似好貴嘅，咁但係就呢度係好抵食。不過都係啦，我哋人多就先會食。基本咧都係可能有啲嘢都係正常，好多夜市都會有嘅嘢啦。咁但係佢就第一價錢平啲啦，同埋基本個質素都算幾好。呢啲燒肉啊，或者呢邊有啲串燒嘅燒賣啦。除咗食，仲有飲啦。咁你哋好多唔同水果嘅沙冰，睇下25匹真係好抵。好多炸嘅嘢啦，咖喱啦。咁啊種類都真係好多，甚至乎雪糕都有。有呢啲朋友嗰啲叫春卷，我呢個 OK 喎，呢個可以考慮。咁呢邊又有啲好有鑊氣嘅炒粉麵啦，咁啲即場炒嘅。咁又係熱辣辣壽司啦。咁呢邊咧都有啲好靚嘅葡撻，10匹一個，都幾抵食。咁有啲類似韓式嘅炸雞，呢個炸雞我上次食過，食咗個雞脆，都係熱嘅，攞翻去食都得。咁呢間亦都係成日買嘅飲品啦。咁呢個睇下價錢，好多種類。咁啊特別推介咧，就係好似係牛油果，我就唔飲，不過我老婆好中意。跟住另外呢個係一個炒粉麵，20匹一個，咁啊好多公仔麵啊，好多唔同嘅麵都有，多咗好多呢啲小檔口啊！今日咁有呢個蛋糕啊，好靚做得。佢圍邊咧仲有啲飲酒嘅鋪頭啦，或者有啲係打邊爐，咁啊好嗰個做法都好得意，好似呢個咁咧，呢度呢啲人就喺側邊呢度，好似我諗佢係斷斤秤，定係自己夾啦。總之夾一份之後咧，就喺呢度好似打邊爐咁樣，咁啊都好多人食嘅。咁所以佢食嘢嗰個範圍咧，即係啲台都幾夠。你見呢個時候都會有台啦，同埋有時我哋嚟咧，有時人比較多咧，咁都可以一齊坐咯，咁就唔使話分開坐啊，而且可以一次過食好多樣嘢，都算幾好。咁隔離嗰兩條街側邊咧，仲有啲整指甲啊嗰啲，咁有時方便喺呢度做都 OK 嘅。呢邊咧仲有一間係鋸扒嘅，咁啊串燒啦，咁即係呢度個品種真係好多，再加上咧呢度係有專人負責清潔啊，咁你基本上咧你食完咧你嗰啲垃圾抌咗去，佢有個集中一個擺垃圾嗰個位抌晒佢，咁有人會嚟抹台啊、執台啊、整翻好啲凳啊咁，其實我真係覺得幾好。咁啊埋邊上面嗰層仲有啲又係飲酒嘅地方啦。我一個人嚟咧，通常最大嘅煩惱咧就係唔知食咩好。咁我上次咧食咗嗰個炒粉麵嗰個咧，咁啊幾好食嘅，嗰個又夠平啦，20匹。咁啊跟住就仲有個豬頸肉，咁啊加埋自己攞翻去，你可以整翻熱又得，唔整翻熱又得，咁都 OK 嘅。我睇漏咗呢度啊！呢行咧仲有一個豬頸肉係必食咗，我之前成日叫嘅呢個豬頸肉。咁佢係計重量可以，同埋呢個豬手飯係我今日嘅目標，今日應該係食呢個啦。Sorry ครับ
不過咧我就要揾個翻譯翻啲字先知叫咩。老闆都好努力。呢個我哋之前喺度都食過，好食。呢個豬手飯60匹，其實真係好瘋狂，即係10幾蚊。不過因為我一個人咧，所以就唔係食唔到咁多嘢啦，所以有時好難配搭。咁啊有時同埋一個人冇諗住要食咁多嘢，咁所以而家可能我都係今日食呢個加個芒果糯米飯啦。呢兩個就係今日嘅晚餐。突然間醒起，個 friend 話好似睇我啲相好似冇乜食材，所以我都後尾買咗個好似唔知乜嘢卷嘅，入邊有啲菜嘅，補翻下先，要均衡飲食。咁呢個夜市咧，其實喺 E21呢個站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就算住喺安德啊嗰邊過嚟咧，都係我諗半個鐘頭左右，或者半個鐘頭多啲啦。總之唔少過45分鐘啦。因為呢度去到 Central World 都係45分鐘，咁所以一個半個鐘頭左右或者就到啦。咁所以都其實可以考慮下嚟嘅。咁食嘢都幾好嘅，幾抵食。咁今日係咁多啦，我要翻去碧斯嗰度買聽朝嘅鮮奶。拜拜。